之前咧，我喺我嘅 Facebook 啦，同埋喺呢個 Getmo 嘅 Facebook 嗰度咧，都有出過一張相啦。咁呢一張相咧，就係叫大家如果想打鑊我嘅話咧，就讚好啦。咁點知咧，哇！風冚咁多人嚟想打鑊我，真係多謝你哋啦。咁為咗報答你哋咧，咁咧我就決定咧送翻一啲禮物俾你哋嘅。咁喺我自己 fan page 咧就有成200個讚好啦。咁喺 Getmo 嗰個 fan page 咧有成325個讚好嘅。咁我分別喺呢兩個地方咧會送出每度3個嘅 iPhone 4嘅手機套俾大家嘅。咁啊呢個咧就係呢個牌子 Viva 嘅贊助嘅。咁啊開始抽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先抽咧我自己 fan page 嗰度嗰啲參加朋友啦。第一個抽到嘅係Leon Head 嚇，OK，Leon Head。第二個抽嘅咧就係潘鋒，OK。第三個啦，撈勻啲先。第三個 OK，Jerry Low，OK。咁呢3位朋友咧，我哋會有專人咧去聯絡你嘅，嗰個即係我啦，我會聯絡你去攞呢個手機套嘅。跟住咧就係到抽呢個 Getmo Fan Page 嘅朋友啦。第一位係洪宇軒 ，OK， 洪宇軒。第二位係撈優風。第三位，最後一位啦，就係心母湯啊 ，Samuel 湯係咪？好啦，咁咧呢6位嘅朋友咧，我分別咧都會去聯絡你哋嘅，咁咧就會話俾你哋聽點樣去領取呢個 iPhone 4嘅手機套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係咁，拜拜。